这份情无论有多重分量仍不可以嚣张，这世上寻觅到理想对象，为两份梦和想埋没这真相，爱的句子唔作是迫不得已，心中有根刺戴起戒指，无奈仍感激天意，这一生一次缘分共你意。是我错，是我逼你结婚，我逼你买楼，我逼你引婚，孖钱条数我自己搞掂佢。我想借100万，借成100万俾你，唔系陪我出海玩翻晚都唔得。我真系冇谂过可以遇翻你噶，我真系好希望咧可以同你一齐去搵美人鱼。大路冧山泥，唔知几时先解封啦。都唔系行呢条路噶，呢条路上山噶。冇第二条路行噶啦。我虽然俾你搞到冇咗份工，我已经下咗啖气，唔会报仇噶啦，施小姐。哦，陈永富。我都话咗我唔系叫陈永富咯，我叫罗大文啊。我对啲冇贡献嘅员工，我唔会记住佢个名噶。好啦。你信唔信我车你去荒山野岭啊？好似呢啲咁冇吉事嘅人啊，我唔好话揸刀啦，揸车你都未识啦，睇路啊！我而家唔系你员工啊，我唔使俾你闹噶。你知唔知而家八号风球啊？你揸车啊冇保险赔噶，咁简单嘅常识都唔知道，同人做的士佬。我而家锦旗唔做你生意，咁得未啊？唔得。我知你挺人啊，梗系想坐地起价系嘛？我加多你个半嚿水，死人啦！乜你呢挺人都要搭霸王车嘅咩？如果冇钱嘅，即刻同我落车。我咩冇钱啊？去到元朗啊，我叫人攞钱俾你噶啦。呢个荒山野岭嚟噶，我先唔会落车啊。你系都唔落车嘛？黐线噶！上车，上车，上车！我兜咗好耐先揾到你噶，点解我搞成咁噶？哎呀，唔好提啦，行好远路啦。冇事噶，冇事噶，吓我嚟到你就冇事啦，我哋风雨同路啊嘛。总之我今日就好黑啦。我一出现你就唔会黑噶啦。打劫！手机人爆快！喂，喂，做贼嚟讲你都算勤力啦，打紧风你仲开工？关你咩事啊？快啲除衫！除衫！真系估唔到咧，我仲有机会同你风雨同路、雨中漫步、用赤裸裸添啊！你仲好讲？你把死人乌口嚟噶！而家我哋咁嘅环境，唔帮风雨同路啦！哎呀，快快！哎呀，我嚟顶先！哎呀，你睇住睇住！喂，你顶住先，顶住先，埋嚟啲啊，埋嚟啲啊！淋湿你就唔系几好啦，系咪？妈！嗱，系咪啊？我都话首先喺海边睇完浪，再上山睇风，咁先过瘾啊！出边风大雨大，边度得我哋两个喎？你话做咩好呢？目光珠，衰你咁直接，不过我就系中意你咁直接。唔系啊，嗰啲翻屋企先做啦。我话见到两只目光珠啊！吓、啊，原来你中意啲嘢噶？黑魔猴今次仲野生捕获你。你隻手震晒啦，我怕快板跌落嚟砸亲我啊！我突然间有种感觉咧，好似翻到以前我哋初初相识嗰阵时啊！你唔觉得而家咁样好鬼似罗文嘅咩？哎，小心！
穿住底衫喺我條街度跳舞啊！大家都喝了很多，我都未试过这样乱沟酒饮，不过都挺开心啊。你呢？我不是啲咁随便的女仔嚟噶，不过我真的很喜欢你，你不用担心我，我不会俾压力你噶。阿琪啊。好痛啊！我想食嘢。你肚唔肚饿啊？唔知个风咧打完未咧？最新风暴消息，随住台风尼娜逐渐远离香港，天文台已于早上8:45取消八号烈风或暴风信号，并改发3号强风信号。阿 K 啊。我在公司咧，仲有啲嘢要做，我想我同唔到你吃早餐。唔紧要啊，我送你落去。喂，阿 K 喺边度啊？我帮你叫你。哇，呢个唔要得啦嘛？系咯，咁样样。喂，哇，你两个寻日喺度过夜啊？走唔到啊！喂，你咁多嘢问嘅，执嘢啦！你嗰时间你先走先啦，拜拜，拜拜。看见你已找到他，愿这片爱逐渐发芽。每碰到厌倦困局，亦不要害怕，来面对时紧紧捉紧他。唔好意思啊，退咗烧啦。哎呀，退咗烧唔等于冇病嘅，都仲好需要人照顾嘅。哦，我叫你爹哋嚟照顾你啊。其实寻日咧，我系谂住去接施小姐嘅，咁但系你爹哋咧，佢寻晚咪讲过咯，佢都有 send 口信俾我。哦，你記得，尋日我本身夜晚就諗住走噶啦，但係你屋苑樓下嗰度咧，佢哋冧樹，所以啲車出入唔到。風都想你留低，真係打風都打唔甩落呵。哦，唔知個風落咗未啦呵？個風走咗啦，一齊食早餐，跟住車嚟翻屋企啊！好啦，七十分。我攞張毛巾俾你啊！你洗個面，我換件衫去食早餐。Lucas 啊，我有個問題想問你啊，點解你要幫我接貨，同埋明知蝕你都要買啊？呢方面我先係專家喎。第二日就有利好消息啦，都未多謝你帶起我賺錢添啊。咁你可以借錢俾我嘅話，咁你咪唔使咁高風險咯。同埋你可以低價幫我接噶，你做乜事要高價幫我接？仲有，你點解唔話俾我知咧？你是不是想听真话？这个账单不行的，你不要对我这么好，我不适合你的，
我瞓覺嘅時候咧，啲鼻鼾聲大到好似轟炸機咁，仲有屙臭狐噶。我哋瞓咗成晚，我都冇俾你啲轟炸機炸醒喎。仲有，你擲咗我心口咁耐，冇臭狐啊，好香喎。我仲有口臭咧？我唔信，問下先。好啦。總之我哋唔得噶啦。點解？男未婚女未嫁，除非你唔中意我啫。係，我唔中意你。你講大話，你望住我講。我先走先啦。翻嚟啦。你唔問我成晚喺 Lucas 屋企做咩嘅？你都唔問我成晚同阿 K 一齊做啲咩啦？你留言話嗰度水浸走唔到啊嘛！你都有留言話冧樹，所以你都走唔到。估唔到你咁信我。你都信我咯。如果唔係，你翻嚟都即刻問我啦。咁你成晚同 Lucas 做啲咩啊？佢成晚發燒啊，就係咁瞓到懵下懵下。係喎，你知唔知我喺佢屋企發現咗啲咩啊？原來咧係佢高價幫我買嗰啲股票，佢暗中幫我解決咗件事。笑咩啊？你係咪覺得我易壓咧？你咁講咩意思咧 ？Lucas 要幫你點會暗中啊？如果唔係，你都唔使上個遊艇。昨晚你都不会去他家过夜了。是我在他家自己偷偷地发现那些交易文件的。他不知道我知道的。是我的问题。你老公我没用，老婆也帮不到。还有老婆被人任人摆布。你乱想什么啊？他又会无端端给你100万。你又通宵在他家过夜，什么事都没发生过。如果我说信都是骗你的了。你根本不信我。我连自己都不信了。你是不是想听真话？这个就是答案。结婚戒指是代表承诺，我们那代人很重视承诺，所以不会乱乱随便结婚戒指。承诺是婚姻的保护罩，戒指是婚姻的记号。结了婚这么多年，你估真的一点诱惑都没咩？不过人家见你戴了结婚戒指就不敢走过来，你自己都有所警惕。我哋 Ocean Summer 今个礼拜嘅业绩比起 Lucas 佢哋嘅 Go Live 多咗5%。咁而 Go Live 今个礼拜嘅数据其实睇得出佢哋有下滑嘅迹象。至于我哋 Ocean Summer， 我哋就上升紧。Good。咁今次我哋终于可以将 Lucas 拉落马啦。我一早话咗佢噶。早啲投降，唔好死撐，咁就唔使輸得咁肉酸啦。你兩個笑乜嘢？冇，我諗起 Lucas 要執包袱走嗰個樣，我就忍唔住笑啫嘛。係咯，冇嘢啦，散會。Janet。
你呢排做嘢咧，做咩失魂落魄咁啊？咩事啊？呢度冇其他人喎，讲啦。四小姐，对唔住，其实我一直都有嘢瞒紧你。我已经结咗婚，老公系 Tony 欧阳子聪。我对你真系好失望，对唔住，我以为你同其他人唔同，原来你比其他人更加伤我心，辜负晒我对你嘅信任，施小姐。其实我既然你认为瞒住我可以保住份工，点解你而家又要讲出嚟啊？吓，因为我唔想冇咗个老公。其实一直隐婚以嚟我都觉得好难受。我喺啲同事面前，我哋又要扮唔识大家；喺你同 Lucas 面前，我哋要好小心。我觉得好大压力啊！最近我哋成日都因为公司分唔开嘅嘢，我哋成日都嗌交。我知道再咁落去嘅话咧，我哋一定会离婚噶啦。所以我觉得我宁愿牺牲我嘅工作，我都唔想牺牲我嘅婚姻。为咗保住你嘅婚姻，你蠢唔蠢啲啊？男人信得过嘅咩？而家你为咗你老公去放弃你嘅事业啊！你将来一定会后悔啊！将来嘅嘢我唔知啊，但系而家我已经好后悔啦，因为一开始我系为咗高人工所以讲大话，所以隐婚。你知唔知啊？将青春投资喺事业上面，回报可能系正比，但系投资嘅爱情未必有回报，分分钟一无所有，除非你话到俾我听。你个 Tony 到底有啲乜嘢好过其他男人？施小姐啊，呢一封辞职信咧，我一直都带喺身度噶。我一直好想同你讲声多谢，虽然跟咗你唔好长嘅时间，但其实我真系跟你学到好多嘢，同埋我好多谢你拣我做你私人助理。快啲！今日翻出去先。阿 K， 其实我已经结咗婚啦。唉，咁样都算冇心咩？欧阳志聪。喂，你系边个啊？哇，今日咧真系好好天啊！打完風咧，真係雨過天青噶喎！你睇下天幾靚啊！係喎，你係咪有嘢想同我講啊？已經講完之後帶曬風景啦。咁就唔好講啦，不如咧，我哋而家試下匿埋眼，感受一個咁舒服嘅陽光同海風啦。啊，係啊，不如我哋遲啲咧一齊去潛水啊！好似以前咁自由自在咁游嚟游去，咩唔开心都唔记得晒啦，好唔好啊？喂，你几时翻公司啊？咩事啊？我有嘢要同你讲，你翻嚟揾我啊！我有啲嘢瞒住你，其实我已经……你冇同我讲，其实你冇见过美人鱼啊嘛？我有见过美人鱼。咁你应承我，一定要带我去睇噶。好啊。Lucas， 对唔住啊，我应该一早话俾你听，我同杨聪结咗婚。Lucas，
小明同小博咁有缘，根本就系天生一对。点知个宠物店老板搞错咗，原来仲有只蜥蜴公叫洋葱仔，佢同小明先就系天生一对。原来有缘，其实冇份。对唔住。点解要讲对唔住？系因为你觉得呃咗我咁耐，定还是觉得中意咗我？我知道你辞职不是因为 Carol， 而是为了避开我，因为你知道再这样下去你会真的喜欢了我。我有没有说错？是我不对，你生我是应该的。多谢你一直以来对我这么好。给一分钟我，什么都不用说，什么都不用做。我只是想你以后开开心心做个幸福的女人，那就已经足够。你哋啲男人就衰啊，總之就個個係咁嘅，我娶咗老婆。真係估你唔到，仲以為你係上盤，你都呃得我哋耐啊！個個娶咗老婆係咁嘅。Mandy 啊，我話你知咧，講大話嘅人係有樣睇嘅，特別樣衰嘅。我知啊，嗰啲咧頭尖額窄、眉絲細眼，以後見衰嗰啲啊。穿曬崩啦！而家全世界都知啦。知道咩嘢啊？頭先啊 ，Janet 啊，已經自動投咗案啦，同黑魔俠話咗俾佢知你結咗婚啦，仲潛埋積嚟啦。唔係啩？點解你要講出嚟啊？我唔知道，我應該點樣做先至可以令你相信我同 Lucas 之間冇嘢？我唔想我哋再因为公事或者私事嗌交，我唔想我哋之间冇咗信任。同埋我唔想我哋之间有啲咩行差踏错，翻唔到转头。因为对于我嚟讲，你系最重要噶。对不住老婆，我之前做得不够好，对不住。Lucas， 呢拳是我为我个妹打嚟嘅。你結咗婚仲走去搞我個妹，就算係佢主動，你都應該拒絕。但你冇啊！呢拳係為我自己打嚟嘅。你明知我追你老婆，你都唔出聲，擺明係俾個氹我踩。呢拳係為 Janet 打嚟嘅。你有老婆唔認，由得佢俾第二個男人追？你點做人老公？你係咪男人？你係我身邊最信任嘅人，又係我最好嘅朋友，但竟然有咁多嘢呃住我。叫我以后怎么相信你啊？不知道怎样跟你解释，但我想说对不起。你说多少句对不起都没用，我现在很憎你而得一个身你落街啊！我真的很妒忌你，你凭什么啊？明明我条件好过你，叻又叻过你，钱又多过你，点称我都赢你啦。但是你好彩啊，个天对你好好啊，竟然安排个咁好嘅女人嫁俾你啊！我同你讲，以后要好好对Janet。如果唔系，我一定抢走佢。
你選啦，唔係點我就得兩票，肉酸冇面啊！你唔使唔得清，大把人未嚟投票啊！呢個人啊，走啦，幾開水啊？嘿，睇住，同我神聖一票，哎呀，侯啊，走啦！你仲幫我拉票做乜啫？佢衰人嚟噶。阿玉啊，聽阿媽話，千祈唔好黐埋呢個人度啊！我幾日都揾唔到阿香啊，有咁多嘅小咯。唉，睇啫問啫，做乜嘢啊？你唔好嘈啦！你話我知，你知唔知呢只係咩嚟嘅？紅龜蛋咯。呢只咧係啊，香姐生日嗰次應承整俾我噶，打工嗰日咧佢忽然間出現咗，我就知道係阿香姐顯靈，要我帶佢呢度親眼睇住係點算？黐線㗎，你哋當正阿香屎啫喎！你自己知自己事啦，係嘛 ？Sir， 幾位上喺我度啊？幾位講得出？警察，幾位上係咪啊？我係啊，乜嘢事啊？阿叔，有人喺附近石灘發現咗一件驗血嘅衣物。已經有人證實咗係屬於紀吳馨香失蹤前著嘅衫。另外，仲有人指證你之前話要斬死佢。麻煩而家跟我哋翻警署協助調查。唔係啊！呢個人你老婆都咁殺嘅，如果選佢做村長啊，即係將你村教飛啫喎。你家常嘢鬧下交就唔係咁大件事啊。成日嗌交咁冇嘢嘅事嚟㗎。嗱，我哋咧就去過食得好㗎啦。咁咧就有兩個證人話俾我哋聽咧，見到幾威水非法處理屍體，而家就交俾鑑證科㗎啦。你兩條友啊！你嗰日喺廚房都唔知做乜，起食話斬人咁話喎，跟住出到嚟又成身血喎，我都係見嗰樣講嗰樣嘅啫。係咯，聽我嚟解釋先。梅生點都好，麻煩你跟我翻機處協助調查。係啦，翻機處查查清楚啲先，查清楚啲先。你唔塌得佢。阿媽。明白咧，一個咁靚、保持得咁好嘅女士，會有兩個咁大嘅女同埋一個咁嘅老公，不過唔緊要。俾張身份證睇下就知啦，就係幾唔輕香啦，大家睇下。媽，阿香啊，你冇事啊，我哋真係安樂曬，好擔心你啊。不過媽，嗰日唱完 K 之後，你去咗邊啊？大家都覺得你嘅神秘失蹤啊，係同老豆有關噶。嗱，我就唔信噶啦。叔伯啊，快啲同大家解釋一下啦。解釋咩啫？我失蹤梗係關佢事啦。依家最衰係你啊，口臭。都捉唔到你两个狗男女啊！我同你老婆真系乜嘢都冇，唔系你脑里边谂嘅嘢啊！咁你又揽埋一狗？佢嗰啲头发棘咗喺条链度，咁我帮佢解紧。咁你一嘢就撞入嚟，撞到我啰柚，咁咪撞落佢身度，佢就成份嘢搭咗落沙发度。你入嚟咧，睇到我哋搭喺沙发嗰度。咁巧，道歉，好难啊！男人自咒嘅就系大陆冇啊，你唔怪得我喎。唔道歉，唔翻屋企。佢唔道歉，我咪唔翻屋企咯。有手有腳啊，再加上我美貌要智慧並重噶嘛，你幫我冇地方去呀。老闆啊，你嗰日神神秘秘咁，其實你做緊乜嘢啫？係咯，成日話斬死佢，咁咪即係殺人咯。係啦，老豆，快啲解釋啦。幫我講出嚟，你唔仲嬲噶？又關我事？如果俾阿大妹知道我劏呢條唔夠錢嘅龍凳咧，實嬲死我嘅。哎呀，屎都難透，你都勾我嘛嚇？我劈死你！勾我啦！斬死你！啊！爸，我講咗幾多次啲魚又唔夠大啊，要放咗落海噶嘛，你仲攞嚟劏，你冇人性啊你！咁村口啊，梁叔話要啊嘛，你唔送你問佢啊！啊，咪住，老婆，你走咗咁鬼耐，你去咗邊啊？你講酒店咯，酒店。大頭佬有冇上過嚟？上嚟之後你哋做過啲乜嘢？你講嗰晚八號風球。哇！乜你咁亂巡噶？係。而家翻風落雨啊，我都驚間屋漏水啊，又驚佢哋冇嘢食，我翻去煮飯俾你食噶啦。你識得咁諗好啦。喂，唔係啦 ，Carol 咧，佢車都拋落，我趕住去救佢。哦。喂，係咁啊。啊，小心啲啊！哎呀，冇乜嘢翻去啦。哎呀，搞錯啊！山車，搞錯啊！山車。我唱粤曲唱到咁大声啊！哇，仲真系蛋卷问都红鸡蛋整埋先，停咗机，听错啫。
盡㗎，哎呀，換衫先啦，而家。媽咪，你嚟嘅？還你啦，唔走先啊！阿媽，你件衫係整完蛋，跟住順手掉咗咋？然之後上面嗰啲係花紅粉，唔係血啦。明白曬啦。唉，家姐，我同你嗱一聲揀埋投票先。哦，幾生啊？結一場誤會嘅話，麻煩同我簽個名字，做翻個記錄。哦。哇，好彩阿媽係翻一次嚟啫，如果唔係老豆俾人拉咗啦。老公，咁話曬你選村長，我梗係翻嚟撐你啦。老婆，你真係好啊！你就仲有幾個鐘，選舉就結束。之前個個都選我嘅，你哋而家做乜都冇用啦。冇啦冇啦，輸梗啦，輸啦。老公，唔可以放棄，你知唔知道啊？一定要到最後嘅一分一秒都唔能夠放棄，你知唔知道？知唔知道？知唔知道？咁嘈嘅，出去睇下。嚟，支持幾位水？支持幾位水？支持幾位水？各位幾時忠親嘅海外同胞，歡迎大家翻嚟啊！嗱，只要族譜上有你哋名，你哋就係選民，將你哋神聖一票選出你哋心目中最理想、最好嘅村長。幾位水先生？支持幾位水？支持幾位水？係，多謝多謝。支持幾位水？支持幾位水？你原门离机场呢度咧真系有啲远噶，不过好彩赶得切。孙婆，咁即系嗱，荔湾上下中村所有嘅原居民都有资格投票噶，所以你老婆香香佢咧做晒嘢啦，咪就系咯，你俾人哋喺酒店嗰度叹世界噶，人哋好辛苦噶，打好多电话噶，眼都黑埋啊，先叫到咁多乡亲父老喺海外坐飞机过嚟投你票咋，牛精佬。5354票，哇！二号几威水，5358票，几威水当选。开枪！开枪！系啊，争咗几票冇理由噶，我要求重新点票。周发财啊！呢个世界上有一样嘢叫做词不能胜争。斜你个头，边位啊 ？ICAC， 你封辞职信攞翻去，我唔收住。点解啊 ？Lucas 走咗之后，公司翻翻正轨，我需要人，你要留低，直至我揾到适合嘅人选为止。唔使咁开心住，总之我一揾到人替你个位咧，我就会抛走你。多謝你，施小姐，多謝。施小姐有咩吩咐啊？準備定幾個紙箱。啲紙箱要嚟做咩㗎？留俾 Lucas 嘛，佢有用嘅。施小姐真係想得周到啦。睇嚟勝負好快就會揭曉。今季業績唔錯，整體咧升咗成10%多，可以話係比預期好。Lucas 嘅高拉系列。Sales figure 非常之靚，為我哋金寶多打支強心針啊 ！Thank you。Carol 嘅海洋系列都唔錯，食住攞獎個勢，銷量不斷咁上升，仲贏咗高拉啊，成個馬鼻添。總之各有優點，兩個系列都好贏嚇。各位董事，我諗你哋仲睇漏咗啲嘢。除咗鬥銷售成績之外，我哋係咪應該要睇埋兩者之間嘅時款？最尾個頁我寫得好清楚。高麗因為要研發新產品，所以使咗好多錢去搜集年青人嘅喜好同品味，喺開發成本上面高過我哋海洋系列好多。另外 ，Lucas 用 K 金做嘅產品，由於成本問題，竟然仲賣得貴過足金。相對我哋足金嘅海洋系列，你嘅毛利反而仲少咗。咁即系话 ，Lucas，
除咗銷售額之外，你連毛利都輸埋。希望各位董事唔好淨係睇金錢方面 ，Go Life 系列幫我哋公司贏咗唔少口碑，依啲無形嘅效益一定會喺長遠嘅業績度反映出嚟。希望各位董事諗遠啲。但係當日 Lucas 喺董事面前講到明，如果銷售成績好過我，就要離開咁普多。今日各位見證之下，請你兑現你嘅承諾。Kel， 又何必呢？大家都為公司好啫嘛。你唔會講嘅嘢唔算數噶。我講過嘅嘢一定唔會反口。不過今日我想同各位董事討論一個更迫切嘅問題。早。荔灣村村長周發財涉嫌在今次村長選舉中行賄，亦懷疑他涉及多宗利益輸送，周發財被帶返廉署接受調查。荔灣村新一屆村代表由另一位候選人紀威水當選。 NTV 記者胡啟仁的報導。周發財是我們鯉魚門項目的合作夥伴，靠到偏門起家，之前收地施小姐都是靠他，我想傳媒很快就會起他底，起到來金寶多，到時公司形象一定受損，這件事一定要盡快處理。沒錯，要立刻處理。是的，那這宗案件是誰跟他接觸開的？是我。我是做地產的，要收地當然是跟村長談的，但我跟他之間只有工作上的接觸，沒有任何不見得光的交易。就算記者問起，我都是這樣答。這麼多位，我手上有一份合約，是我們鯉魚門搭地三年前做停車場那時的營運合約，我們以低於市價判了給誠誠管理有限公司，而這間公司的董事正正就是周發財。Bella， 你說什麼啊？我都是講出在座那麼多位的擔心。施小姐，你是不是應該就這件事去解釋一下？難怪知 Lucas 一直都這麼老定，這招就是他說的秘密武器。施小姐頂住啊，我根本就不知道有件這樣的事，如果我知道有一件事，我一定不會批。哇，這樣就得意了，施小姐，因為這份合約最後有幾頁附件就講到明有這件事的，而這個簽名是你的。是，上面的簽名是我的，但是這附件我根本沒見過。但是全公司只有你這個 CEO 可以簽這份文件。我知道了，一定是你陷害我。是不是陷害你，你自己最清楚。現在我們一定要先發制人，不要讓傳媒有口實。這件事一定要有個人站出來負責。Hello， 好了，我提議你暫時停職接受內部調查，咁我哋容易啲啊，同傳媒交代啊嘛。我反對。只不過暫時停職啫嘛。等呢件事情淡化咗之後咧，我哋公司啊自然有新安排噶啦。係咯，無謂要我哋舉手表決啊嘛。冇錯啦。Sorry 啊 ，Carol， 我哋個 board decide 咗啦。一要咁決定啦。係啦。另外仲有一個問題，就是我哋金寶多啊，係唔可以群龍無首。我建議咧，由 Lucas 啊暫代 CEO 呢個位，大家有冇異議啊 ？I agree， 咁即係一致通過啦。Lucas， 你冇問題啊嘛？冇問題，多謝大家對我嘅信任，我會向我哋 ISAC 投資基金解釋，保證唔會撤資，大家可以放心。小姐，到底你有冇签嗰份文件啊？我签过，点会唔记得啊？咁点解坚庆哥会咁讲啫？佢系半途嚟噶。你进入嚟做咩啊？施小姐，以往我帮你咁多次，帮到损手烂脚嘅时候，你一次都冇帮过我。但系唔紧要，我为人为到底，帮埋你最后一次。你头先自己准备嘅纸箱啊，你而家用得翻啊？戴坚庭 ，Lucas 俾咗啲咩好处你啊？點解你要出賣我？資本主義社會就係邊個俾資本我，邊個揸主意啫嘛！執嘢啦！你頭先聽唔到主席講叫你即刻走咩？戴堅庭，你點解可以咁同施小姐講嘢噶？咁你又點解可以咁樣同我講嘢啊？而家咩時勢啊？到你理咩？睇你搭車咗幾耐 ，Mandy， 幫我執嘢。唔好同佢執，佢已經唔係金寶多嘅人，而家唔到佢話事，而家係我話事。施
朱小姐，我幫你執。咁你好幫佢執埋啲職員證啊、鎖匙嗰啲喎。唔係金寶多嘅人，冇資格擁有呢兩樣嘢。你好嘢啊！咁多年嚟，你終於第一次讚我。朱明明，如果你肯求我嘅話，我俾你翻金寶做。辭職信喺度，你唔使走噶。施小姐，你走，我都走。张生，我睇住佢执嘢噶啦，我一支原子笔都冇俾佢拎走。我第一日踏入嚟呢间公司，我就同自己讲，我一定要帮我阿爸攞翻佢应得嘅嘢。多谢你成全我呢个心愿。你睇住，你一定有报应。唔执啊，千祈唔好企左边啊！我帮你，我送你落去啊！从远至近，热爱似比海更深，瞒骗世界，让这片海都昏暗。这份情，无论有多种分量，仍开不了天窗。这世上，寻觅到理想对象，为两份梦和想，曾荡失方向。爱的句子，瞒着是迫不得已，心中有根刺，我知你知，说放了几千亿次，便化磨砺。